各位新嘅朋友，依家吉隆坡機場咧，星期六同埋星期一係冇飛機到香港嚇，係星期一同六係冇飛機到香港。因為颱風關係咧，咁星期日都休息埋，咁連續休息3日啦。聽日、後日、大後日係冇開門嘅，星期二先開門。第二件事，我今朝瞓醒400幾個信息，我唔係唔覆大家嚇，真係覆唔切，真係覆唔切，太多信息啦。我應承到大家留貨嗰啲，我留俾你啦。如果冇嗰啲，我就大家真係唔好意思啊，真係對唔住，因為真係太多人啦，同埋個訂貨區嘅位，一陣間到貨嘅時候會爆晒㗎，根本就冇位執。咁就星期做到會盡力做啦。咁但係因為最近太誇張啊，就暫停留貨先，唔好意思嚇。OK，sorry，多謝你啊！翻去凍一凍佢仲好食，係啊。係，我門精，係今日開始靚啊！可以，係啊，可以，2、3、4，好，嗰個換個袋，跟住呢個紅蝦係啦，食咗紅蝦先。好，多謝啊！好，非常好啊，靚啊，紅蝦皮厚，核大，食味道。係，真係食味道啊！講明先啊，係啊，冇錯，好黏糯，喺當地就好受歡迎啊，係啊，有都嚟晒呢度，係啊，嗰邊檔口冇啊，一粒都冇啊，全部嚟晒香港。有，嗰邊有。特登過嚟支持啊！係呢度，係啊，你要揸住佢影啊嘛，加上我幫你揸實，係啊，好，可以啊，好嚟，OK， 好，多謝，1、2、3、4。冇啦 ，OK， 好。係，好靚啊，起晒糖啊。2，江身巢皮老樹啊。乾到熟到啱好。係，好，終於揾到啦！都有機會大筆嘅。橙色嘅黑刺。有，馬上靚嘅，馬上有款嚟嘅。係啊，呢個係一個袋，呢兩個一個袋。幾靚，好好啊！1、2、3。話紅店，我唔敢講自己網紅啊。
我呢啲唔係網紅嚟嘅，我啲普通生意佬嚟，榴蓮佬，人哋叫我香港仔。好。嗯。好。好，多謝多謝啊！嗱，最尾呢個係最濃味，明。孖生王。細粒。正常嘅，黑刺就係唔會嘅，孖生王就特乜嘅，隻隻都係咁樣嘅。嗯？檳城完咗咯，全部都係爬坑州嘅州份唔同。係啊，州份唔同。係啊。我試過咩？人哋請人哋食咗啊！橙色嘅嘛，炒皮老鼠啦。嗯，可以得。可以。好。好。三，少咗房。四，因為唔係同人哋，唔係自己貨啊，同人批發嗰啲咧。佢哋馬來西亞榴蓮係咁樣嘅，佢嗰邊4房肉就叫 A 果嘛，係啊，係，所以唔怕有新機補到5房俾你，係啊，一包你5房肉嘅，但係嗰邊真係AA 都係包你4房冇5房嘅，係呢度先有。公道咯，做生意冇呃唔好偷我搶，係啊。好。好食嗰啲冇所謂，你唔好食你自己都要搞睇。係啊。因為 quota 有限係嘛，將啲好嘢留翻，每日食嘅嘢就咁多嘅啫，係咪？有啲好嘢擺落去。你呢樣咪翻係啊，唔好俾。係啊，紅蝦。紅蝦就300-400蚊度咯，今日300-400蚊度嘅咋。即係紅蝦貴過馬生王？唔會，馬生王平，紅蝦都平，不過冇咯，好似。都係馬生王。係啊。你紅蝦有啲苦㗎？冇，苦嘅暫時未有啦，苦嘅要等皮薄肉多嘅時候就苦，但係就好濕啦到時。哎，唔好咁講。係啊，我有對比㗎。好。你哋喺豉油街嗰度啊嘛。哦。豉油仔度你係喺嗰度。哦，生意各有各做啦。大家都好。廣告喺太原涌嗰個啊，幾靚喎！啊，啱正啲豉油雞呢個幾錢啊？嗰個咩嚟㗎？係一個係紅蝦，一個係孖生王。都係嗰句開咗先啊，唔靚就唔俾你咧。你有信心啊？成日講信我睇你。哦，可以。哇，睇你開得咁，咁開心啊！所以啲市場啱得食嘅過下開呢翻嚟咧，我就會買多啲。哦。好啊，冇問題。好靚啊！乾包炒皮老鼠夠食得咯，你1個2個人食係咪啊？有3個。夠食得咯。嗯？邊個？對上嗰個啊？呢個肉好晒喎。唔會啊。啊？唔會啊。呢個肉晒。呢個肉晒。係啊，你好靚㗎。
哦，咁啊，祝福佢啊，淨可以咁講啦。皮薄肉多，你幾好，有5房肉。因為你4隻一定係4隻，但係夠食，係放心，絕對老鼠啊！嗱，乾包炒皮老鼠啊，靚嘅，1、2、3，唔怕，有心機，嘥咗啦就係咁啦，唔怕，好彩仲有。嗱，變咗房細嘅，俾翻房俾你啊。OK。可以。哇！依家真係開心啊！今日好似冇乜開到成粒超核喎，好喎。今日終於唔使賠啊！開到我都驚咗啊！好肉黏喉。嚟有少少啦，可以。OK， 呢貨好啊，好靚啊！哇，黑金，好，可以。嗱，靚啊！1、2。哇，真係靚，真係靚依家。係。OK，好，多謝你啊。係。正常我開晒先收你錢嘅。係啊。如果你真係送俾咗錢，萬一開到多財小寶咯，係啦，放心，唔會因為食咗黑刺先一定要食黑刺先。好肉啊，6房啊，6係啊，幾好。Do you from？咩片啊？哦。係。哦 ，OK。Malaysian durian? Yeah, Malaysia. I born in Malaysia. Oh. Free one. I keep free one a little bit for you. Okay. Nhất gì Sam Say因為嗰啲齋甜就淡味啲嘅，嗰啲基礎版，你中意濃味就一定係花生王。焦糖味咯，係啦，呢啲係焦糖味。好，多謝。1、2、3、4。好。好靚，甘甜嘅，多謝啊，好，非常好，
啊，送禮定自己食，因為佢有少少燒屈，自己食介唔介意？係啦，屈嚟嘅啫，可以啊。冇問題，屈嚟嘅啫，係燒屈啫。但係依家開始靚啦，就得少少咯。之前日日都係燒好大好大咁樣咯，嗰啲就唔俾得你啦。但係係淨係個屈少少就冇問題。係可以，啊新鮮的，對，昨天接今天到。可以。這個甜甜不太苦的，非常好。燒殼要弄走。哦，這帆布要給你。啊，沒有影響。好。有燒殼就不要給你的。啊，這些燒殼不給你，我送份大的給你。那有大的，有多沒小啊？可以啊，公平。好，還有食咗佢咧。順德啦，哇，多謝你啊！得唔得啊？翻順德啦，嚟，靚啊，乾包、巢皮、老樹，冇睇細隻個好肉嘅。啊，3磅、4磅、5磅，超級乾包、巢皮、老樹，係啊。喂，靚，皮薄肉多，正常大屈你薄贏咗啊，細屈，嗱，真係要薄啊呢啲，嗱，因為記住貓生學定律，皮薄肉多就一定係大屈嘅，咁啊遇到佢係細屈，咁就開心啦，剩晒拎走啦，唔緊要。個人多就一下驚你唔夠食啫。今日貓生蠔好靚，真係好靚。哦。係。哦，可以。你唔開一定係捉嘅，但係呢啲你都唔好咁明目張膽啦。啊？巢皮老鼠啊？係你要咩？我攞俾你，要食係咪？攞嚿錢。可以冇問題，3磅、4磅、6磅肉啊，好好啊，5磅，先甜後苦，苦盡係咁耐啊！誒，唔快，可以。花生王，300幾到700幾都有。誒，入邊我睇有價錢。夜宵送晒咯，如果冇送晒可以俾你嘅，係啊，今晚先到貨啊。好靚啊，江身有多肉，哇，幾好幾新鮮。琴日到大貨都估唔到啊，仲快過平時，3、4點賣晒。心地唔好嗰啲，心地唔好。黑刺嗰啲好似我冇理佢啊！啊，黑刺嗰啲，價錢喺嗰度。哇，好肉喎！喺6磅肉喎，靚師收錢嘅。嚟，靚乾包巢皮老樹，你講靚唔靚啊？細屈，唔係都有唔靚啊，唔靚咪唔俾你啦。我包你熟之餘，仲包埋你靚。哦，係啊，啊你都識喎，我以為你經過。哦，可以，有好肉。嗱呢個係屈嚟嘅嚇，唔使擔心啊，有個屈嚟嘅，即係有嚿嘢黑黑嘅係屈嚟嘅，唔使擔心。靚啊！
嗱，佢係咁樣嘅，每一次嘅季節，即係嗰個當造嘅時候，黑刺係最尾噶嘛。咁到黑刺靚嘅時候，即係證明尾水啦。哦，超級靚，巢皮老樹啊，靚啊！啊，唔係，佢突筆嗱，我俾孖生黃同黑刺唔同啊，呢啲叫突筆，個筆突出嚟嘅，係啦。黑刺就冇突筆嘅，黑刺就個肉包實佢嘅。嗱，呢個就黑金啦，巢皮老樹咯。可以，誒，有六房肉，靚，超級新鮮，犀利。啊，靚靚啊！乾包巢皮老鼠啊，就呢啲啦，起晒糖嗰度。誒，唔得，要兩盒啦。好，五房冇五房生意都送到五房俾你，唔使擔心。好，唔怕唔怕。好啊，整靚靚俾影相啊，冇問題。係啊，多謝你啊！嗱，乾包巢皮老鼠啦，好嚟。哦，你喺邊度過嚟喎？廣州。啊，好啊。喂，今日深圳、廣州、佛山、順德係啦。係啊。係啊，係真係 fans 嚟喎。係啊，真係 fans。嗯，啱啊！嚟之前一定要睇有冇貨到。嗱，黑刺真係好靚啊！就睇孖生黃得唔得啦？誒，得。皮薄肉多啊！不過皮薄肉多個定律就係會屈大。係啊。喺度食係咪？好，唔怕，慢慢食，食唔晒先拎走啦。係啊，係。哇，幾靚啊！你幾唔夠食啊？唔夠再加。係啦。